今日演出嘅嘉賓有蘇耀光先生同埋龍世傑先生啦。其實龍世傑咧係爭啲就做唔到我嘉賓㗎啦，因為佢喺咁啱趕得切喺香港翻嚟。咁因為其實邀請佢哋做嘉賓咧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時光倒流70年嘅呢一個創作班底，我想邀請翻佢哋一齊去演出啦。同埋亦都大家，因為我哋本身私底下都好好朋友，咁所以好希望可以藉住今次呢個機會喺台上面一次過3個人原班底咁樣演繹翻呢隻歌出嚟。咁其實都係第一次嘅，之前冇試過。咁所以就邀請咗佢哋咯。夢到太虛，尋找當天最好一對，愛是刻骨情緒，經典都有如電影裏讓我進取，寧願顛倒半生，用如連倒退。門牆上那字句，祈求白髮也相對，陪你留後作一世伴侶，喝一口雪水冰封過去，為你不會溶掉幸福，看守故居，回憶之中老掉痛到70歲，除非當我有天死去，忘了時間，閉起眼食醉，你一直陪我棲身過去，為你不會溶掉幸福，看守故居，回憶之中老掉痛到70歲。除非當我有天死去。咁另外咧，自己亦都覺得星際酒店啦，咁佢呢個 idea 去搞咗一個以澳門歌手為主題嘅一個系列嘅音樂會，係非常之創新同埋一個好嘅嘗試，因為佢可以令到，因為其實喺台下面聽嘅唔單止係本地人，亦都有啲旅客。咁可以令到佢哋接觸到本地嘅歌手同音樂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嘗試嚟嘅。咁希望日後有多啲更加多嘅機會合作，咁就好啦。咁喺度多謝澳門星際酒店嘅。讓我放聲高唱，讓最動聽一場，年月裏共你哋分享，落雨悲都不再忘記。總會力求完美，來讓最經典儲起，讓我放聲高唱，為你蕩氣迴腸，如像你哋熱情鼓掌，自信有天終會踏上憧憬路向，此際為你而唱，可以在那份回響中紀念這夜這次這地，憑這一首歌給你剎那的凄美。Thank you so much. Good.